要你 Tommy 呢個都係勁嘅。喂，你唔去？哎呀，死哎呀，好啊！叻啊！今次叻啊！唉，梁健啲賤格，呢咩係刀啊！黃德元要捉把刀啊！捉到㗎都，把刀捉到㗎。慘啊！唉，屌佢鬥雞啊！喂，見到哎呀，S 我識，你差邊個咧？梁健入到去啊喂！黃仔有冇錄啫？錄緊啊！梁健喺邊度啊？梁嘅嗰度咧，你呢頭先唔知冇見到，唔知冇見到啊！你隻傻逼，我見到啦，見到喺邊啊？喺邊啊？喂，喺落邊啊？喺落邊？頂梁健嗰位咁易估，實在都捉唔到嘅。嗱，人家都抓不了啊，那很可惜的兄弟。真係好撚勁。佢都入唔到。按多一下就走啦。按一下就走出去。型啦，真係會保嚟黃德元，屌，我真係唔得啊！寧願打下隔離嘅垃圾袋先。係咯，寧願打死呢個騙局都唔想食，我冇俾係真，都冇俾係假，我屌！冇俾擺屋企門口。屌，仲諗住黃德元開拎個雙殺添，頂老母打用面具走咗。面具太啱啊！邊一面具係嗰度嘅啫，個鏟我以為冇俾就啱啦。我驚潮到人哋咯。哇！咁多人嘅，呢個落啊！呢個喂，我等陣先。哇！我哋兩個咁勁，揾咗個分嘅入嚟。唉，喂，甜蜜的家，聖誕屋，又先得，甜蜜的家，喂，前面加油啊油啊！頂啊個油唔俾玩啊！唔俾玩個油，變隱形嘅喎，唔係俾玩個啊，油，型，唔俾玩隱唔係形啊！魔方咩？唔係啊，哇！實在一定啲蘋果咧，邊三個做足啊？唔知啊。隱形嘅喎。我可以睇到其他地圖啊，飛去其他地圖玩下先。哎，好玩啦！呢個好玩啦。啊係喎，去動物園嗰度睇下先。唔係喎，呢度係喎，摩天輪喎。竟然有隱形嘅，都係有個隱形啦。都話唔俾玩隱形啊！我估陳出嚟係蘋果，我估一個魔方，係啦。一定有人話魔方啦，跟住而家匿緊喺個床底嗰度。呢係廁所有個，我玩廁所啊！有冇廁所？屌老母出嚟啦！仲有粒蘋果喺度喎。哇！呢個咩事啊？呢個喐唔到咩？喂，打到尾啊！哇！你哋唔好打佢啊！威人你再跑啊！頂個黃德元，哇！真係發現到喎。後面嗰個咁明顯嘅，哇！呢個真係好難匿喎，呢個。可以喎，邊個係沖涼玩呢個？你唔切，呢個咁勁嘅你喎，係我嗰個。可以喎，呢個蘋果係咩事啊？呢個邊個 B 蘋果？我屌你啊！邊兩個跑過嚟啊？死嘢平死嘢識咋？有死嘢之間我衝馬桶。呢個圖咁，床底就成尖啦，床底成尖啦。喂，我死啦！得翻滴血啫。係啊！喂，頂邊個屎紙巾跑過嚟啊！頂你個肺！哇！點解我街嚟唔知？咪呢度幾粒蘋果？我諗邊個死紙巾跑過嚟啊！激死我！係啊！硬扛130秒。整仆街嚟，屌你啲咩位嚟嘅？手機跌咗床底喎，好似。真係咁要執翻噶咯喎！因為你走我覺得梁健揾到，我覺得梁健可以揾。喂，我冇血啊！我識啦。試下，大膽試下唔緊要嘅。可能係嗰架車咧。係咯。我扮架就係有㗎。機重疊，你唔知嘅咩？哎呀，可惜啦，真呢個可惜。就要可惜啊你咯。
關事 tablet 係咩意思啊？ tablet 藥片啊，喂，等陣我見到部手機啦，頂啊！ DLET 喎，喺度扮唔出聲。可惜啦咁。頂陣我撳錯啊！我係落係個車嗰個下個底嗰度，個底啊，個抖啊跑緊啊嘛，跑出去喂！跑啊！你繼續啊！哇！救命！快啲喐！快咩啊？啲喐！梁記係捉啊嘛，我死咗啊！定暗錯咗，暗咗個櫃度，係可以。唉，可惜啦。捉咗4個，點解嘅？嚇變咗個油啊？做咩隱形咗嘅？喂，點解你有取嘅？你甚至除我而佢咁渣嘅我好似。點解我位得咁好？學我啲思路。淘汰，哎呀，我死咗啦！屌，哇好嘢，頂啊！我暗到櫃死嘅，我抽嘢，我抽嘢又卡住咗。廢柴，係抽嘢要卡住。我抽晒啫。誒冇事喺 intermission 之前入嘅。唉，唔俾報我點啊！係就報你一隊嘅，邊個報你點？你都可以報點㗎，報咗有啲點出嚟。哇！哇，咁正益咗你咧？一定由我捉啦！唉，唉，唔使報唉點。，咩啊就我報第一個送跟住報點。有動物園啊？喂，唔要啊！惡魔殺手定係唔惡魔殺？娛樂樂園有咩玩啫？樂園真係好過動物園喎。樂園都冇喂，做咩為隻冇咩啫。馬嚟嘅定啊？你變咗咁正氣啊？踢走我啊！未沖涼啲唔抽，哦，原來咁樣縮細啊！屌，佢係多咗啲嘢啊！遊樂園有多有嘢樂園變咗啲喎，好似冇咗旋轉木馬，點解？有旋轉木馬咩？之前有旋轉木馬，有啊，有旋轉木馬。而家係邊啊？係咪嚇？我記得以前冇咁多嘢，冇賽車嗰個位啦，定呢邊我點算啊？冇係呢嘅呢度。誒我見到有哇，咁撚大粒雪糕啊！哇！雪糕咁快，誒係呢嘅。咁撚快玩嘢啊！梁景彥唔知喎。點算啊？梁景彥你走唔到啊！屌你放棄啊！啊係啊！定落叫我做咩啫？做唔到啊！做唔到啊！低死啦！死啦！哎呀！唉，實在係幾得意喎，啊，先一就我等陣。實在係可以喎，早講嘅。屌你老母啊！又話冇可能咁多樹。上次又唔係冇同我講有呢個音批位啊！係啊，差唔多啊！陳在變棵樹俾佢睇下。喂，唔好，等陣先，唔好報我位置。咁多個實桶嘅咩？係啊，好啊！係呀，佢輸啦！笑你老母啊！喂，有 question mark。ice cream。哇！第二路係 ice cream。有 humble chair 啊喂，仲有休閒椅啊，休閒椅同埋雪糕啊喂。誒，休閒椅休閒仲唔走啊？鄧宇樂你傻閪啊！係咪休閒椅啊？好似唔係喎。誒捉晒誒，第二落 OK 喎，鄧宇樂唔錯，變得唔錯啊！鄧宇樂變得好正經啊！係啊！哇！你快啲報鄧宇樂啊，唔得俾鄧宇樂贏啊！
其實第六個唔係擺得好對稱咯。係啊，唔係好對稱啊，第二個點樣變方向啊？不相大雅。呢個唔俾打啦，就分。唔好打啦，嗰度冇人。棵樹你去睇下，變棵樹，我識飛啊！真係變咗。喂，嚟啦！喂，走啊！其實呢個同你係跑步嘅，想講。喂，頂啊！爭3秒啊！屌，嗰啲唔玩啊！呢個同你係跑嘅，其實就係因為好似全部一齊跑，捉唔到。前面棵樹一齊跑。嗰邊開。幾多人？換個 skin 先。 9條友啦，仲有邊兩個冇入嚟玩？梁金航就仲有咧？銘梁金航，唉，劉廖銘， 9條友可以話 game。就知啦，兄弟。好多陰濕位嘅。好多濕大嘅富翁。走啊！最多6個人玩。咁6個人。最瞓嘅 game，大富翁3個人完全瞓 game。好啦，係咪啊？要揾個可以9個人玩大富翁。玩到幾時先到自己？哇！哇，3個廢。大唔喐，大唔喐。大鑊！喂，露營地，喂，工廠。工廠啊！地啊！哇，大廚房，好爽啊！露營地，露營地，工廠真係要記喎。工廠我計咗。 A8，啊？你冇？我仲有張 CO 凳唔錯。 CEO 凳啊！呢副點喺邊啊？頂啊！佢有啲位冇得睇嘅。喂，其實都唔係好爽啫喎，工廠。仲唔爽啊！我哋入邊都好多冇得。咁呢入邊先。我揾出邊。咁多人捉嘅。呢個係咩意思？喂啊！你揾人揾入邊先得㗎。唉。 呢個唔係咩？好串嘴啊！揾晒啦呢邊。 傻啊呢個，仲有伊面，你屋企有啲 friend 隔離。哇！呢個係咩啊？咩褲啊？嘢係咩啊？美味的食物喎，邊個？你咩啲食物？唔係我啊！啲食物啊！你咩食物要問下吳正熙？美味的食物，咁美味。有冇提示啊？入邊定出邊？吳正熙係入邊。春代。哇！唔知做唔走啊你？打唔死我！好啦，哇！就喂，唔好走啦，佢都打唔到你。喂，包夾，而家打到啦！喂，係都行 Cam 嗰邊啦，行呢邊。哇！咁都打唔到嘅啫，我哋瞓着咗又係。一打暈咗佢，喂 Game 我打佢咯，冇命啊！根本打唔中啦，打唔中。喂，加速！
病啊！加速咯，大家。係喎，真係好廢啊！加速我真係打唔咗復合喎，加打唔咗復合。加速咯喂！打咗我冇加速，冇錢加速啊！我屌你老母！哎，你入車底，你先啦，你先啦。入分，喂，仲唔入分嘅啊？頂級呢車底咪好咧，走出嚟點邊啊？天際間半太車，差啦！係邊個新還下先？喂，我知個台燈喺邊啊？啊邊唔知喺邊咧？佢黐啦，兄弟。台燈啊！我嚟揾你啦！喂，係哇，點得你咁嘅？有箍刀嘅點解你？咁大嘅你？我知道大，連好啊呢個，點解你咁大嘅？我知道大，唔使咁驚訝。好核突啊！呢個 skin。好爽啊！隻貓同我一齊打機，一腳踩死你！快點輸荷花，冇人輸荷花嘅。舒服啦！唔使俾個圍啊！澳洲嚟嗰哇，記得卡住咗，個，嗰個冇真係好人彩啫！做做俾你卡而家要喎，揾翻正宮啊！個圍點讚咗我咯，但係我冇咩波瀾。正宮 FNF 唔正宮， FNF 係咩有夜店啊？ ，Tommy 揾咩正宮啊？我 send 咗個 filter 五定希嘅王仔咩 FNF 啊？邊個捉啊？翻拉 FN，喂我捉嘅，喂，我捉嘅。哇，賽車咁正，貨我有裝賽車。呢個有咪玩喎，呢個定係滑板玩定？天啊！呢個哇！呢個好難啊！呢個唔講先，樹有幾多棵幾啊？邊個度變身啫？寄出嚟，咁多嘢點記啊？嗰度有人變身我見到啦。係咧，啲樹咪卡啲樹嚟嘅，抄襲有咩唔係啫？ move 全部抄。啱。好正常咧。盧中心有支咪喺度，哇！地落外掛嚟嘅，屌你開個係你喐咩喐乜撚？再第一個捉我咧，分手啦！行，那來吧。五 J OK 喎，五 J 冇咁爹添，捉低住我哋四下啦。保護色。啊，黃德元係個乜嚟？黃德元呢個雲端都唔係嘢嚟。做咩啊？啊，唔知嗰個點入去啊？哦，黃德元嗰個點嚟？黃德元咩嚟啊？我操，我都傻呀！咩？黃德元真係照地坑啊，兄弟！喂，問號係咩 SG SG 係咩啊？進化咯 ？SG SGA 喂，咁你都發現到嘅？我係傻嘅。 SG 你咩嚟㗎喎？咁點解 Tommy 你發現唔到嘅 Isaac？後面係邊啊？屌你都唔係人啊！哇，唔知。哎喂呀，簡單。剩翻兩個，係啊，兄弟！剩翻兩個強者。黃德元個超勁，黃德元嗰個黐線。黐線毫無違和感喎。匿緊邊度嘅？啊，黃德元。咩邊啊？提示啦，哎呀，喂算。係咧，得翻我黐啦，兄弟！試啊！係啊，藍色車輛啊，藍色車快輛。啦！我以為 K1 呢樣架車入邊咯，原來係架車。
基本分好啊，咩嚟㗎？又幫我掉落去。你唔去，好難玩啊！嗰個圖都係藍色車輛，我以為你幾勁嘅。唔知合無絕絕。打撚係依家冇名其妙嚟一句，係鬼啊！真係啊！真係喎屌！真係喎。唔知你坐車唔知？吃力都開心嘅，我咪講啦。餓了。唉，又有冇傾偈啊攻擊過嚟，傾緊而家啦傾，偈，哇！不如玩埋呢個瞓覺啦。廢物聽住先啦，廢物。聖誕屋，聽住第二落講先。真係瞓覺嘛？啊退完啲先，轉頭去咗另一個 game 度。佢話梗唔係啊！哇屌！點解我做地方快快啦？發現了一個好玩的東西。喂，有冇跟隊啊？求你別喂喂離喂開冇我。喐啊！呢個冇三個六。呢號啦已經。想問下隻寵物會唔會俾你睇到嘅？冇呢同學仔。黃振熙啊，6個。哇！點解咁嘅樣啊？我冇你咪又有線機啊？做咩啊？有冇得叫定級啊？阿成啲位咁正，咩啊？哇！黃飛魚，有吧？冇喎。你可以調轉做。你都玩得完啲。你以為想匿嗰個匿唔到廢物？咁都做唔到王德遠，恨我會唔會一個都捉唔到？我想快快你跟住。邊個你係上邊？我冇緊隻撈馬啦。哇，Toy Soldier 啊！哇，連媽你個 B 啊！成堆 Toy Soldier，我就唔係咧，我好人。太差啦！唉成，哇！邊個？喂，你再走過嚟啊！我唔玩，你老母！你玩滴血咋？你唔玩我玩啊！唔知別生氣啊！我都死啦！知唔知出6出動？出你老母！去哪裡了呀？揾個第二 game 玩，第二隻 game 玩啊！係咧，呢度點？捉唔到，你再行嘅。唔知 cosplay 定係捉佢啦，捉我拖啊！話唔係繼續你啦，你唔轉嘴。太晒咯喎！即係我仲感覺屙屎頂啊！你唔知死咗嘅？佢匿喺棵聖誕樹入邊，打唔到佢。叫你入邊出邊有人有繁殖啊，出邊就唔捉。喂，點咁樣打？我成日打唔到。點解出邊有3隻嘢繁殖啊？你快出去捉佢啦！屌！
真係鹿嘅問題，三隻小鹿。換隻 game 玩，換個 game 玩啦。咩 game 啫？我突然之間又玩啲王炸 game 俾你，就係例如嗰個咩唔知親戚開大嘅個 game，富咯，嗱玩呢個 Escape Room，玩埋呢鋪先啦。喂，你晒啊！唉，唔得。我得5個人玩啫，唔公平。我係幾多人啊？去咗啦，上出嚟。 6、7個， 7個。恐怖 game 啊！ 7個恐怖嘅，我玩 Uno 唔得，不如玩大富翁。睇玩大富翁，唔得。神 game。揸車啊我哋，我爬山咧，你真想？爬兩人啊就爬山，7個人玩進具，哇你我手機帶唔你好喐，邏輯喎，瞓覺後瞓覺咧。轉頭進化。 7個人就係進具。